Hello，咁多位，今日我哋嚟玩 Roblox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會玩咗呢個培養花園先啦，因為我好耐冇玩培養花園。開翻個前鏡頭先。Hello。個花園差唔多長咁樣啦。轉翻個鏡頭先嚇。芒果啊，例如呢棵唔知乜嘢花啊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啊。呢個就我個花園啦，又嚟觀察下嘅。好，另外我自己。我可以玩好多 game 嘅，歡迎各位粉絲邀請我過嚟喺度玩其他 game 啊，或者 comment 啲 game 其他 game 我仲未玩過嘅 game。好啦，拜拜。